上集去咗 Flom 搭咗船仔睇咗峽灣，不過呢個只係個開始，因為我嘅終點係大名鼎鼎嘅 Granger Fjord。不過唔知係咪我審美疲勞嘅關係，定係我對佢有太大期望呢？睇完之後我嘅感覺係，原來係咁噶咋。之後再講詳細啲啦。而家呢，喺去 Granger Fjord 之前呢，就要由 Bergen 去奧利孫先行啦。喺 Bergen 出發，我揀咗搭大巴去奧利孫，由朝頭早8點坐到晏晝5點半，係啊，要坐9個幾鐘啊！途中除咗有休息站之外，仲會搭幾次渡輪。我嘅意思係連人帶車咁樣一齊搭渡輪啦，對我嚟講呢係件新鮮事嚟㗎。仲記得嗰陣時，我喺架大巴度瞌緊眼瞓啦，突然之間架車停咗，我以為又到休息站啦，點知我發覺喺架船上面喎。心諗而家做緊啲咩啊？咁咧，每次搭渡輪咧，除咗係乘客嘅休息時間之外咧，都係司機嘅休息時間嚟嘅。大家都可以落車喺個渡輪度行下，飲杯咖啡，去個廁所。咁依家咧，同大家睇下船艙入邊嘅休息室啦。有小賣部自助式嘅。雖然車程好長，不過風景都幾靚㗎。最記得中間呢段路令我諗起台灣嘅太魯閣同埋舞谷舞魚，有冇去過嘅人有同感啊？最後提早到咗奧利孫，用咗大半日嘅時間由 Bergen 嚟到呢度。好彩夏天嘅日照時間夠長，嗰一日8點半先日落。check in 之後呢，仲有時間去超級市場買下嘢，然之後呢就去睇日落啦。Askala Viewpoint 唔係好難嘅，但係呢，佢就係全部都係樓梯咯。咁都同之前嗰啲山路啊或者石路唔同，呢度就真係一步一步咁行上去啦。咁 total 呢就要行410幾級到啦。喺呢個城市留一晚之後，第二日就要坐郵輪去睇 Granger Fjord 啦。嚟挪威其實咧，主要嘅目的就係睇峽灣啊。咁咧，今日咧亦都係成個旅程我最期待嘅一日啊，就係去睇世界最出名個峽灣 Granger Fjord。上船，開船前周圍睇下先。架船咧就分咗上下2層嘅，咁我而家就上上層睇下咩風景先。哇哦，原來係咁噶！今日嘅行程係我出發之前上網 book 定嘅，朝早9點鐘由奧利孫碼頭出發，12點到 Granger 嗰條村，有2個鐘頭自由活動時間。之後2點回程，5點鐘又返個碼頭啦，咁就 total 1650 krona。依家呢，船開咗1個鐘啦，仲未入到個峽灣，不過就已經見到前面嘅山係連綿不斷咁啊。架船又再行前少少。由左邊偏過右邊，你會見到全部都係山。然後入到個峽灣呢，就會變成被山包圍住啦。喺呢度每轉一個彎都會好似食出奇蛋咁樣樣，唔知前面有啲乜，好有驚喜。終於到 Granger 嗰條村啦，
呢度呢就係佢嘅範圍嚟㗎啦。你見到呢好細嘅啫。呢度呢其實就係一個小鎮嚟嘅啫。咁聽講呢，永遠住喺度，即係包括埋話冬天都住喺度嘅人啦，只有250幾個。其實真係好少人喺度住啊，同埋呢度真係一個好細嘅地方。我諗我喺挪威覺得最驚訝嘅一件事係啲水真係可以清到咁，你睇下。超誇張，然後平時水游水又勁好飲，你咁樣望落去啲水又喺度藍藍綠綠咁樣樣，哇！真係我覺得好神奇，亦都我覺得好開心自己可以親眼見到原來水可以咁乾淨。挪威真係一個好黐線嘅國家，啲水可以咁好飲咁乾淨，好佩服啊！好中意佢啲水啊，我真係。落船之後呢，我就冇行上山啦，我留咗喺岸邊睇風景，同埋喺條村啲鋪頭度行下。最後買咗排朱古力，同埋上一集提過嘅 brown cheese 朱古力。唔講唔會覺得係好特別嘅 brown cheese 喎，甜甜地咯，係一個幾特別我幾中意嘅味道。我啲朋友仔就話要好好介紹下呢個人。咁咧，佢對我嚟講咧，只係一個好似天婦羅蝦嘅天婦羅人嘅啫，即係好似將啲天婦羅衣着咗喺個身度咁。我從來都唔覺得佢有咩咁得意，但係啲朋友仔話應該要介紹下呢啲得意嘅嘢喎。咁雪糕咧，我有食嘅，正常味道咯。我諗喺度嘅國民牌子啊，其實就真係好似我哋嘅雀巢。呢個天婦羅人嘅另一個版本呢，就係佢啦。我唔知邊個係新邊個係舊啦，但係我諗嗰個古老啲嘅樣嘅應該係舊，呢個應該係新少少。同埋原來呢度係有天婦羅人專門店，我決定以後叫呢個牌子做天婦羅人。呢個樣又同頭先影嗰個樣唔同，都唔知係邊個係第幾個版本。回程咯，去完嘅感想係點？我嗰陣時係咁樣講。其實我自己嚟完之後呢，其實冇特別大感受嘅，即係唔會話覺得好感受到佢有幾神奇，有幾震撼。因為我發覺原來你坐喺架船度係感受唔到㗎。但係其實呢，我聽完都唔知自己講緊乜啊！所以咧，而家再補充幾句啦。我嘅意思係坐喺架船度，我睇到嘅就係旁邊全部都係山，但係唔會見到啲山有咩特別，亦都唔知個峽灣啲灣係點，佢哋有幾彎。不過我都有感受到置身於山入邊係有幾咁神奇，同埋有期待每次轉彎嗰陣，到底下次會見到啲咩呢？如果我再嚟嘅話，我諗我會揀行上山，喺山上面望翻落嚟。仲有一點就係，其實嚟呢度呢有啲遠啊，咁即係話如果要嚟呢度嘅話呢，其實係要額外花錢同埋花時間啦。所以如果想簡單啲睇峽灣嘅話呢，喺我坐過嘅2條路線之中2揀1，我會揀留翻喺 From 度坐艇仔呢，可能就已經滿足到我啦。係啊，回程啦，6集嘅挪威 Vlog 呢終於剪好啦，第一季旅遊 PPT 挪威篇要完啦。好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好多謝大家等我一片，好多謝大家 subscribe 我。等我剪片嘅技術變好啲呢，我會再開始第2季嘅。咁嚟緊呢，就諗住繼續剪埋之前嘅英國 vlog 啦，同埋農場 vlog 嘅。咁希望我今年夏天可以 up 到第2季啦，等大家冬天去旅行嘅時候可以多個參考。畢竟你知道，我知道，大家都知道。未睇之前可能唔想去，睇完之後可能想識佢。我哋下季再見，拜拜。